所以我哋今次拍一個計劃就係滿足朋友嘅美食願望之外國菜篇。今次集入邊咧，我哋3間餐廳都唔係泰國菜嚟㗎。哇，燒帶子啊！佢個帶子極級厚啊，睇下。哦，鮮氣啊！ Are you ready for your picnic? Yes， 佢個 pasta 係龜殼型喎，凍喎。你要扮翻俾你嘅感覺都係凍嘅。呢間 pizza 好犀利嘅，佢係2024年嘅全世界最勁嘅 pizza Top Pizza 第49位咯。主角你諗啊，佢上面全部都係啲茄子片嚟嘅喎，一言難盡。大家有小丸啊！咩嚟遠睇？因為最近咧 Nancy 小姐嚟咗泰國玩啊，所以我哋今次拍一個計劃就係滿足朋友嘅美食願望之外國菜篇。係啦，因為咧今次集入邊咧，我哋3間餐廳都唔係泰國菜嚟㗎。因為眾所周知啦，泰國咧除咗泰國菜之外咧，好多其他外國菜式咧都係好吸引、好平、好抵食嘅。啲人係咁講。係啦，所以我哋今集咧就會同 Nancy 小姐食遍呢個抵食嘅外國菜。我唔知係咪抵食嘅。Okay. 所以我哋今集咧就會同 Nancy 小姐食遍曼谷嘅外國菜。第一集我哋就嚟到新銀包呢一度咧，食個奧馬卡西嘅，因為咧 Nancy 小姐上網睇咧話好多人推介啊，然之後幾高分啊咁樣，咁就過嚟試下咯。好 ，Nancy 小姐都嚟到啦，情侶裝遊客 feel。第一站咧就出發去食奧馬卡西先。其實我第一次食，第一次喺泰國食奧馬卡西，唔係你喺香港食過咩？喺日本食過。第一次食奧馬卡西啊！我都係啊，呢度啊，冇人㗎喎。佢12點先開啊，梗係冇人啦。而家準時12:00啊！真係好準時。係啊，我哋有私人嘅位置喎，有個名喺度喎。呢個係我哋專屬嘅台喎，Bella 喎。係咯。我頭先出去做 opening 嘅時候咧，條馬路好嘈，所以我哋講嘢好大聲。但係入到嚟咧，好靜。隱隱約有少少車聲嘅，但係因為呢度嘅裝修啦、環境啦，加上成個氛圍高級咗好多咧，我都唔敢輕舉妄動。我哋嚟呢個 omakase 咧就叫 suku， 係咪 suku 啊？suku。我哋今次呢個套餐係2599泰銖，應該要再加價嘅。師傅嚟啦！突然間師傅出現啦！佢台面本身已經準備好嗰啲刺身咧，然之後而家突然間出現就擺啲金箔上去。第一個菜就係呢個我唔知咩蝦，總之係蝦 with 柚子醋嘅前菜嚟，應該係酸酸咪咪。上面就係有金箔啦、海帶啦，同埋一個魚子醬喺度。哇，好有子啊！同埋佢柚子醋唔會太酸，OK。係啊，呢個係開胃嘅甜菜。師傅都喺度整緊嘢。其實食奧馬卡西點拍嘅咧，大陸嗰啲人。我唔知影佢好啊，定係食嘢好。第二個呢個就係有一個油甘魚刺身同埋唔知咩魚。但係我哋對花唔同嘅喎，你對花係橙色，我對花係黃色嘅喎。咁應該調翻轉喎，我係黃花閨女喎。你好唔好意思啊？你好唔好意思？好，食咗呢個魚先。呢個係唔知咩魚？點解要松露味嘅？係啊，可能佢落咗啲松露油喎，我食落去好大陣松露味。要 put truffle oil 哦。其實我覺得咧唔加應該會仲正。我覺得要食個鮮味咯。係啊。我入口個腦咧，俾佢搞亂咗。魚生點解咁嘅味嘅？話蛇添足咗，跟住而家我見到師傅喺度猜緊壽司。即係有好多油啊佢，定係開大啲火㗎咋？師傅話呢度啲壽司你用手食喎。因為用左手，你用右手。你係印度人，我手係做。係啦，但係我想用筷子多啲啊。人哋師傅出咗聲叫用手。哇，個飯粒好好食喎，大大粒嘅日本米。佢個飯粒揸得嗰個緊緻度唔錯，即係唔會太實又唔會太散。赤身啊！我最期待嘅吞拿魚環節嚟啦。佢呢個係辣嘅吞拿赤身。出半個醬都真係。佢嗰個醬好霸道，佢個醬。哇！我覺得個醬有啲鹹啊，蓋過晒赤身嘅味道。好似食緊柚子辣椒油咁。好辣！但係佢個赤身好腍喎。我想講黐線，佢最想去入口即溶喎。中拖落嚟啦！我哋要攞我哋嘅手腕出嚟咯。我哋係咪啲咩戰隊啊？通常食嘢食呢啲omakase都要玩下少少嘢嘅。有儀式感啊！咁你第一個，你 hold 住啊！你 hold 住啊！你好攰啊！你要 picture together。好夢幻喎！手機入邊你隻手錶都變咗金粉。金錶。金錶。吞拿魚戰隊。我係幫你補金粉添。金粉。哇！隻手都有。咁我睇係咪要攬埋隻手臂？點食啊？點食？一個人有2隻手啊嘛。鹹啦。
我呢個畫面有啲核突，個金粉係冇乜特別㗎。但係嗰個中拖羅係有油香，但係反而我覺得個中拖羅冇頭先個赤身咁腍啊！我覺得成個嘴都係金粉。我而家變咗少林寺18銅人啦！燒帶子好忙。佢係燒咩？咁擺喺度應該係燒啊！擺喺度先啊！未啊！佢燒緊㗎咯喎，係咪啊？佢搽嘢。係煙燻嚟緊，木嚟㗎。哇！燒帶子啊！真係煙燻完之後再燒喎，佢個帶子極級厚啊！睇下。撈邊啊！我都冇人知人聽。呢個係咩 sauce 嚟㗎？我覺得帶子咁大粒、咁靚、咁香，點解要咁啊？佢都加好多嘢喎，呢個帶子。加極都未完嘅應該。呢個係華沙別嚟㗎，係咪都係？係啊。帶子包紫菜。運幣，快啲食啦！紫菜淋啦，仲影相。關你咩事啫？人哋影相，你影個近鏡。快啲啦，淋啦！會淋㗎？個紫菜會淋㗎嘛？一啖啊，一啖。哇，好華沙別。好複雜啊！不過帶子其實本身係好大粒、好彈牙、好正，但係佢上面嗰塊甜甜啲嘅醬咧，好似甜品、好似蛋糕嗰啲 cream 咁樣樣，覺得唔係好夾咯。跟住嗰個脆脆，我都覺得麻麻地。我覺得有少少浪費咗粒帶子嗰度。我一啖擺上去，我真係一嘢塞入去咧，係好亂啊！喂，跟住嚟到美人魚嘅世界啊！乜撚嘢？勁多美人魚呢啲貝殼。哇！你以為俾晒你食啊？俾你影相咋？呢個係咩海膽啊？霧多士水橙。冇一排咁多啊，半排嘅咋。Ready？仙氣啊！佢個波飛走咗。上面好多海膽上面有吞拿魚蓉啦，同埋有海藻，有華沙別同埋呢個魚子啊！哇，好矜貴啊！呢啲所有都。喂，佢嗰啲海膽同埋吞拿魚蓉多到咧，食唔到飯，係啊，食唔到飯粒嘅感覺。但係個海膽都幾甜喎，有鮮味嘅係啊。但係已經好食過濟州嘅海膽啦。鰻魚啊，烏拉吉啊，炸鰻魚。鰻魚天婦羅壽司。哇！個鰻魚肉咁結實嘅，咁實在嘅一個口感，比我想象中好食。正常都冇乜特別。辣味炸三文魚呢個係。哦，但係佢個天婦羅個三文魚咧，似係吉列炸嘅方法喎，好似飲咗粉咁樣。哇！幾好辣喎，似拉差味啲 friend 嚟喎。係，專門有大個 feel。但係啲炸粉太厚。我食唔到三文魚，我覺得好奇怪，我麻麻地呢個味道。柱物嚟㗎。啊，煮物。個樣似銀鱈魚喎。銀鱈魚啊，個樣似。係好香銀鱈魚嘅味，我又係嗰啲醬油味淋嗰啲味咁樣。好濃咯，入晒味咯，偏甜偏甜。偏甜，正常，冇乜特別。哇！佢呢個係和牛壽司啊！佢即刻燒嘅喎，佢咁樣擺上去喎，成塊。哇！燒嘢啦，燒嘢，燒嘢啦，燒嘢。但係你覺唔覺得呢個牛肉嘅紋理有啲古怪啊？即係唔係好靚嗰啲油。係咯，個油脂唔平均。係啊，個油脂分佈好古怪，同埋佢冇燒啲顏色好似怪怪地咁。呢個係大火落去。大火模式，好似個個都挨後咗，跟住師傅就笑鳩你哋。咩油嚟㗎？滴油啊！ What is this oil？出貨。哦。 10樣嘢入邊有3、4樣嘢都有加黑色魚子，但係呢啲你都變咗金粉餅啲整我哋已經變咗手尾都係18銅人啦，仲想要幾多金啊？A3 喎我擺落嚟已經好香松露味咯。係啊，佢有火炙過，但係佢唔係燒得好熟喎，冇燶嘅喎，一口。嗰個牛肉味比我想象中淡，但係個牛肉個質感係嫩嘅，油脂都唔係話好香，係好多松露油嘅味咯。入邊係啲菇菇嚟嘅喎。入邊有嚿魚嘅喎，好試下呢個湯先。哇，冇乜特別，個味道好清，可能俾你食咗咁多嘢之後清一清個口啊。甜品時間，勁多甜品拼盤嚟㗎，大佬。呢個係嗰啲古早雞蛋糕啊。雞蛋蛋糕，好淡。呢個冇味。咩時小姐好嫌棄呢個甜品？哇！佢個芝士蛋糕硬過條命啊！佢擺喺冰箱度雪嚟，而家好似刨緊沙梨蛋糕咁樣。一般喎甜品。甜品唔得。好普通咯。哦，Omakase食完啦，除翻每人3000蚊泰銖，即係750蚊港紙。佢哋話因為個海膽覺得性價比不是太高。香港就應該700幾蚊都食唔到嘅。
同埋大家覺得佢個奧馬卡西有啲虎頭蛇尾啊，最慘係個炸三文魚。真係唔知食緊啲乜，我覺得佢由佢浪費咗個大字開始，佢又走歪路啦。走歪路。但係儀式感滿滿嘅，噴金粉啊，啲又吹個波波，嗰個咧 OK 啦，正常啦，冇令到我再上嚟嘅慾望咯。我會想試其他多啲咯。就咁。好，下一間見。Yo， 嚟到去第二日啦，第二間我哋去到呢個 USA 同 Bangkok 呢度啊。入邊食 fine dine，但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叫咩名啊？咁 J 唔識讀啊，等於 I love you 咁解啊。 I love you 嘅泰文啊？法文。點解係泰文啊喺泰國講法文合理，啱，你啱。 ？Anyway 啦，然之後呢間 fine dine 係 Nancy 小姐 book 嘅，點解 book 呢間咧？佢之前同其他人嚟過，哦，之前同其他人嚟過。OK 啊，好耐之前，好耐之前。即係唔記得嘅。係，好冇咁多，我哋而家斯文毛入去食快單。哇，幾靚喎呢間酒店，幾似芭提雅嗰啲 resort。哇，幾靚喎，有泳池，有啲屋仔喎。都好市區咯，都唔使1,000蚊。咁唔係鬧市都有一間咁安靜嘅酒店。但係我哋唔係食嘢嘅咩？點解變咗參觀酒店？咁先要有個遊客模。遊客毛。啊，要搭 lift 㗎，要搭去2樓㗎。 OK。所以呢度可能係一個平民嘅 fine dine。係啦。呀，咁唔似一間餐廳，勁多 sofa 喎，呢啲好似會客室咁樣。係咯，有米芝蓮嘅喎，國貢級。我為大家驗證咗啦，我着短褲嚟係入得嘅。同埋比卡超密咯。比卡超密。好平，好平，好平！喺度原來咧晏晝兩個，一個叫係 picnic lunch 啦，睇落去啲嘢就好似普通啲嘅，咁但係就1750 一個人。除咗個 picnic lunch 之外咧，仲有一個 signature 嘅，睇落去咧啲嘢食好似高級啲，但係 signature 咧就係2600嘅。What do you recommend? Picnic lunch or signature？之後呢個佢有2個 main，你會係咯，兩個 main too much。Then we'll go for the picnic lunch for yeah. 佢幾開心佢，有酒飲好開心。有酒咁樣睇佢幾開心。你飲唔飲啊？我梗係飲啦，黐線㗎，傻啊！開一支唔飲，咁我哋要飲杯㗎。飲落去係甜嘅，但係最尾會出翻啲酸酸地出嚟㗎。所以呢啲叫 balance。我唔知喎，對我嚟講呢個叫魚韻咯。魚韻咪好聲。你唔好再喺呢度講埋呢啲廢話，勁過。魚韻，蒸魚韻。我想講佢有一把扇，頭先擺低嘅扇嘅時候，我問佢呢個貨咩？佢話呢個係 picnic lunch 嘅一個小道具嚟啊，俾你有咗 sense of picnic。即係你而家冇得鋪少少地氈啊嘛，咁有啲小道具俾你啊，好得意啊！知唔知豬八戒？天堂元帥。你唔好再喺度講埋啲咁煞風景嘅嘢。我呢個 picnic 主題嘅前菜嚟咗啦，3種唔同嘅麵包，然之後就配咗3個醬咯。好香，好香，好香。個 Focaccia 係最香最乸肥嘅包嚟。好味，好香。佢嘅洋葱湯真係好似洋葱湯咁。洋葱湯。係感覺佢上面仲有佢依個芝士添，試下先。好香芝士味。我想試呢個。茴香。哇！呢個包好煙韌啊，但冇茴香味喎。哇！呢個麵包鹹鹹地好香喎。最後第3個包，呢個係冬甩ham 包。你見到佢表面都係好多油啊。中間呢度有好多 ham，但我懷疑佢嗰啲 ham 係真係 Parma ham 嗰啲 friend。我聞到嗰陣鹹香味。係好鹹香，呢個就覺得油嗰啲咯。 Are you ready for your picnic? Yes. Your picnic, you will have 5 appetizers. This is one person. This is for one person. for For share, 2 person, two right? OK。同埋呢個係 Thai style 嘅 picnic 嚟㗎。嚟到主食啦。唔係主食啊，前菜咋。菜嚟㗎咋。前菜咁多，食咗3個包咯喎。前菜咧有5樣嘢嘅，想食嗰炸魷魚先。好，哇，焗焗聲。呢個洋葱嚟㗎，呢個係。係咩？係咪細嗰啲先係？可能係霹靂嘅關係咧。凍咗啊！凍咗，即係唔係新鮮酒吧熱辣辣嗰啲咯。佢辦翻霹靂，你拎到出去凍咗。係啊，要扮翻霹靂嘅感覺都係凍嘅，但係佢依然係脆嘅。係好脆嘅。炸南瓜超好食啊！嗰個炸南瓜片咧，因為超薄啊，好似薯片咁樣樣，超脆超好食。食呢個咯，三文治咯。如果係鵝肝醬，我唔食，你食咗先。一睇就知鵝肝醬啦，咁大嚿係成嚿都鵝肝嚟啊！呢個因為山楂啫喱咧，個酸味令到個巴冇咁油膩。係咪先？係咪偏酸嘅嗰個啫喱？少少啦，佢靜咗，佢靜咗食唔出。因為佢個鵝肝太濃啊。咁我食呢個咯，我食呢個好似餃子咁嘅物體啦。你食呢個應該會 fresh 啲，佢入邊係一啲蔬菜同埋啲薯仔喺度。
就係 pani puri 嘅好食版咯，即係冇 sauce 喺入邊，就上面係一啲沙律醬咁樣。但係佢個皮係硬脆喎。啊，好試下個 pasta，佢個 pasta 係龜殼型喎。係咪又要符合翻野餐呢個主題啊？凍嘅喎，但佢個味道係好 fresh 嘅 tomato。佢個味道係好好食嘅，我都好願意食一整碟呢個 pasta，但係佢好香 basil 嘅味道，佢個苦蝦好爽，可唔可以唔好切粒？我想食成隻。加錢加錢。 So for your main course, so basil and tomato cherry, and also 好，主菜嚟啦，呢個係唔知咩煙燻嘅魚加 baby eggplant，試下呢個先啦，佢啱啱新鮮燒起。佢一嚿魚都好大嚿下。哇，係喎係喎係喎，試下先。哇！佢個魚都 smoke 得幾香喎，但係唔會好乾咯。但係唔 juicy 咯，即係唔滑咯。佢靠個 sauce 去配翻嗰個口感，佢比較真係似翻泰國嘅風味咯。嚇？邊度似啊？唔似啊！個雞呢個雞咩雞啊？我用味覺去試下究竟係咩味。頭先我哋問咗3次，我都聽唔明係咩。我個雞好大塊嘅喎。雞胸嚟嘅佢係 organic chicken 咁樣。有時小姐好強調佢係，organic 嘅，試下先。好柴嘅雞啊，係啊，好健康嘅雞，可能佢係一啲都唔肥。個醬有啲甜甜地咯。似好牛油味好重嘅 mushroom sauce，但係個雞係好乾好鹹。我第二嚿應該唔係雞胸嚟嘅，呢嚿應該係類似雞髀肉嚟嘅，呢嚿會好啲應該，哇，好好多。即係係個部位問題。同埋香啲添啊。有油脂味，頭先我覺得好乾好難啃添，但係好流咯，你食多2啖又真係頂唔順。因為太重牛油味啊，即係每人一件嘅份量係啱啱好啊。肥仔啱，肥仔啱。好，跟住嚟到甜品時間啦。我哋咧甜品每人都係雪糕嘅，咁雪糕咧下邊咧係有個好香嘅咖啡豆，裝飾嚟嘅啫。裝飾但係好香嘅。咁我叫咗呢個係粟米 coconut，佢個粟米係有火隻嘅喎。有火隻角嘅。我嗌咗個青檸嘅雪巴，係當時小姐嗌咗個冇人想食嘅玫瑰花。因為大家驚有精油味啊。係啊，好正啊！似唔似精油啊？ coconut 嘅好食啦，泰國嘅味道啊嘛。佢嗰粟米味咧，好香啊！個粟米味好重。係喎，佢個雪糕都有粟米味喎。你呢個咧？青檸雪巴，青檸。哇！好似青檸梳打咁，係周身味。好酸好濃縮啊！濃縮版本嘅青檸梳打，但係咪要聞㗎？哇！好咖啡，但係有咩幫助咧？聞完之後，跟住再食一啖。你會唔會覺得似緊咖啡味啊？你會唔會有啲咩問題？一陣間人哋以為我哋喺度做緊啲乜嘢事？點樣食㗎？除咗雪糕之外咧，仲有呢個蛋糕拼盤啊！霹靂啊！霹靂啊！係啊，霹靂啊！係啊，全部都係啲細細件嘅蛋糕咯。但我最想試係呢個熱情果嘅 marshmallow。想食貝殼餅喎，暖嘅喎。你唔中意食嘅酸嘅？你試下會打爆。正常咯。 OK 啊，酸酸地咯，好酸啊，唔係酸酸地啊！好，食飽啦。都幾飽喎其實。太多包啦！最尾個甜品嗰啲蛋糕又係一嚿嚿，又係太多，都係飽嘅嘢嚟嘅，大佬。但係總體嚟講，成餐飯我覺得一般啫喎。一般。除咗麵包幾好食之外，唔係我期待嘅 fine dine，因為我哋頭先 check 咗 fine dine 係咩意思？有 experience 係啦啦，有環境啦，有係啊 service 咁樣樣。咁係佢幾好嘅，係一個 picnic 嘅主題啦。咁環境就正常酒店嘅環境咯。唔知埋單我哋4個人就11000幾咁樣咯，一般咯，我一般。冇乜記憶點咯，即係我唔唔會再食會我唔會啦。再嚟咯。你覺得好唔好食啊？正常啦。但係我覺得有 experience 咯，即係嗰啲服務啊，所有嘢好好咯。仲攞走咗呢個道具，佢話唔可以攞，但係你攞一把，送一把俾你送一把俾哋。 fine dine 嘅定義。Beyond just food 啊， Beyond Just Food 啊，係啊，呢度多啲。氹得佢開心啲啊呢度。最後一站見啦。好，嚟到我哋第3間鋪頭食 pizza，呢間 pizza 好犀利啊！不得了。呢個係2025年 Pizza of the Year Asia 啦，然之後2025年嘅亞洲第4名嘅 pizza 餐廳啦，同埋佢係2024年嘅全世界最勁嘅 pizza Top Pizza 第49位咯，夠唔夠勁啊？勁！一入到嚟個氣氛好正啊，我急不及待要嗌 pizza 食啦。哇！呢都唔平嘅喎，嗰個 burrata 係要790匹嘅喎，喺泰國通常都係400零匹嘅啫，但係啲 pasta 就好平到490咯。龍蝦 angel hair 2000幾匹喎，成隻龍蝦哇！成隻龍蝦上喎，但係啲卡食嘅 pizza 都係300幾400匹咁樣樣。飲杯！
有一嚿包，同埋呢個番茄肉，好食喎！好食喎個番茄，哇，個肉丸咁快到嘅？應該煮好咗畢出嚟嘅啫，整翻熱。試下個意式肉丸先，披薩嗰個我好中意食㗎。咁你不如去翻披薩客食啊！唔知呢個好唔好食咧？因為好食啊！喺出面咧只係有炸過㗎，因為出面有一層少少香香地嘅皮，同埋入邊有芝士味。佢唔係好嫩㗎，佢唔係好硬。佢唔係好乾好硬咯，你食到係嗰啲粒粒免治牛肉嘅味道咁樣。茄醬都係啱啱好，唔會太酸，唔會太甜。好，跟住繼再小食，呢個係唔知炸乜嘢咯。哇！好熱，好熱，好熱！喂！你唔好咁大動作，影唔到啊，大佬。係24個月嘅 hard cheese 啊，意大利嘅硬芝士。好熱辣辣嘅，有拉絲嘅同埋，好好食喎。係嗰個外皮咧，雖然好脆咧，但係咬下，因為可能入邊有飯咧，所以係煙韌，即係唔係酥脆咯。飯嚟㗎。佢有飯啊！你食咗36年飯，你都食唔出係飯嚟嘅咩？澄清炸飯一個芝士炸飯波。 ，rigatoni 係咪咁讀啊 ？slow cook 嘅豬腩肉，即係人哋我哋係手撕嗰啲肉，好香喎。係嗰個意粉好香啊！啲嘢專喺入面啊！好味啊！佢呢個肉醬都好好食，好香喎。同埋有少少臭臭嘅芝士味咧。我有避開佢上面嗰啲芝士啊！唔係有少少臭臭嘅芝士先好食啊！係啊，呢間好嘢，掂。大家未食 pizza，可唔可以唔好咁快講啊？個意粉好出色。主角你諗啦，佢上面全部都係啲茄子片嚟嘅喎，佢個茄子都幾粗喎，鬼佬茄，鬼都特別粗，佢個茄子係脆嘅喎，係啊！薯片咁喎。 deep fry 係啊，嚟到呢度，梗係要食咗呢個色力場先啦。呢個 signature 係 normal not normal 係咪？係啦，有好大茄子嘅，但係好似唔係好吸引喎個樣。係咯上面係脆脆嘅炸茄子片同埋芝士，仲有一粒呢啲唔知咩，試下先。好多鹽冇啊，一言難盡，佢個底好好食，個面咧但係好乾嘅炸茄子，應該有啲醬嘅，有啲唔知咩醬。好似普通食個新口味嘅 pizza 咁樣，但係上面個茄子好香脆嘅，但係嗰啲邊邊咧係燶得好平均嘅喎。佢係用嗰啲意大利爐喺度焗㗎，同埋頭先我問佢，佢係用木炭去燒㗎，所以我覺得佢燒得都 OK 嘅，個餅底好食，但係呢個 normal 嘅餡就唔係好啱我口味。我覺得我哋食翻傳統啲嗰啲。傳統啲 Margherita，哇拉絲啊拉絲睇唔睇到？拉絲啊！哇！有冇人幫下我啊？我幫緊你食 pizza，一定要食最 original 嘅 Margherita。Margherita 嘅番茄醬咧，酸酸甜甜，啱啱好啊！番茄醬咧，如果佢再濃少少或者，可能佢用泰國番茄。好，食完出嚟，最後食咗幾錢啊？ 4272匹。係因為我哋嗌一支酒嘅，嗰啲酒都要14匹啊。係啊所有嘢我都好滿意。除咗嗰個色力腸嘅茄子 pizza，因為我哋見到個主廚咧，好似係西人啦。係因為我哋係咁係話，呢個 pizza 咧，可能去到意大利咧都會受人唾棄。好似菠蘿 pizza 咁啊！係啊可唔可以訪問下你哋啊？可以啊！你哋覺得滿唔滿意先？滿意。滿意。你哋最中意食邊間呢？我中意食琴日個西餐 Fine Dine，竟然哦因為我中意嗰個滿滿嘅情緒價值，中意嗰種服務，食物都係其次，個 experience。有把線係潑蟹線係係啊咪？你把線留咗喺架車度。我摩卡西其實都 OK，即係如果佢500蚊港紙，我會覺得好食咯。佢貴咗200蚊。 OK，J 個咧？呢間就個 signature 影響咗我，如果唔係都 OK 嘅。咁邊個揀？我會揀翻琴日宵夜嗰間。咁其實邊個 request 要食呢3間餐廳？我係撚我啊！講翻琴日宵夜嗰間，我哋冇拍到，我哋自己私下去食嘅。佢最滿意琴日宵夜嗰間係泰國餐廳嚟嘅。今日嘅時間就咁差唔多啦，多謝 Nancy 小姐同埋 J 哥。多謝 Bella，多謝小遠。下次香港見，下次去香港就到去帶我哋去食嘢啦。係啊，下次再見，拜拜。拜拜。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記住 CLSS 啊！仲有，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下次再見，拜拜。